耶穌嘅門徒成晚喺度打魚，但係呢就冇打到任何嘢返嚟。唉，成晚都冇魚，不如翻去洗網啦。耶穌就話啦，將船呢開到去水深嘅地方，然後再落網捉魚。門徒遵照主嘅話去做，結果收穫非常之豐富，得到好多好多嘅魚啊！哇，好多魚啊！感謝主耶穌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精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勾織小魚嘅方法。你可以用唔同嘅顏色線嚟到勾啦，或者喺小魚身上勾上一個手環，就變咗一個好靚嘅掛飾啦。呢啲得意又可愛嘅小魚，你係咪好想勾織呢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喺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所有嘅新影片啦。仲請大家留言、分享同埋點讚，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。首先呢，將條欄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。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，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而家已經勾咗一針啦，咁我哋勾多6針啦，一共係7鎖針嘅。然後我哋倒數喺第2個位置，1、2，咁喺下邊呢一條線呢，我哋就將鈎針穿入去呢一條線度，向後勾條線上嚟，勾個短針。當鈎針有2條線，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跟住下一個位置呢，我哋就勾個中長針啦，就翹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下一個位置呢一條線度，勾條線上嚟。好啦，當鈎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。咁跟住下2個位置呢，我哋就勾一個長針咯喎，又翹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呢一個鎖針呢條線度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再勾多一個長針啦。好啦，然後有一個中長針咯喎，翹一翹啦，咁啦，勾條線上嚟，再翹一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。咁最後呢一個位置呢，我哋就勾3個短針，同一個位置。2、3，第3針呢都係同一個位置勾。好啦，然後呢，佢就轉咗嚟另外呢一邊咯喎。咁呢一條多餘嘅線可以拍喺呢個側邊，隱藏咗佢嘅。好，而家呢，就勾返一個中長針咯喎，翹一翹啦，喺下邊呢一條線嗰度，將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跟住呢，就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啦。好，然後呢，喺呢2個位置就勾返個長針啦。你頭先一樣啦，翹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呢條線度，勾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我哋再勾多一個長針啦。
咁喺下一個位置呢，我哋勾翻個中長針咯喎，翹一翹啦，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。最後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勾一短針，然後勾一鎖針，就喺第一個位置度引拔。而家勾條魚尾啦，咁勾7鎖針。好啦，咁喺同一個位置呢度入少少嘅，咁呢，我哋勾翻呢個引拔，將勾針穿入去，拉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然後再勾7鎖針。咁就喺翻同一個位置引拔。好啦，咁啊將條線拉高成一個圓圈啦。咁將呢一條線剪咗，咁就將佢穿入個圓圈嗰度，索實佢。好啦，咁呢就將呢一條線呢穿翻落呢個窿嗰度。咁呢頭先我哋呢度呢已經隱藏咗一段冷啦，咁我哋呢稍微掹一掹直佢，咁多餘嘅呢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呢一條多餘嘅線呢，我哋可以將佢隱藏喺呢條魚嘅底部啦。咁呢，如果佢條線係短呢，我哋可以穿咗支針落去先，然後再將條線接咗咁樣穿落個縫針就容易啲啦。咁呢就拉線，咁呢度再有多餘呢，我哋就可以剪埋佢啦。好，咁就完成咗條魚仔咯喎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勾呢個手環啦。咁我哋呢，就揾中間嘅位置咯喎，喺呢度數1、2，第3個位。好啦，將勾針穿上嚟，再穿翻落去。咁呢，我哋就勾條線上嚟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勾18鎖針啦。咁呢一個手環你可以勾長啲或者短啲都得嘅。如果你想長啲呢，就勾多幾個鎖針啦。好，喺第1鎖針呢一度做一個引拔啦，就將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將條線拉高，然後將條線剪咗，跟住呢，就將呢一條線拉晒過嚟。好啦，反轉後邊，咁呢度呢要綁3個裂啦，佢唔會甩，係啦，綁緊啲佢。最後我哋就將呢2條多餘嘅線呢穿翻入去呢個手環嘅底部嗰度啦。同顏色嘅線嗰度，咁啊拉線。我哋呢要穿多2次線，咁佢先至唔會甩出嚟。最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剪咗呢一條多餘嘅線啦。咁而家呢，嗰條魚呢，就係向左邊游水嘅。咁如果你想佢係向右邊游呢，咁我哋呢就要擺翻呢個魚頭喺右邊。咁就喺呢個1、2、3、4第4個位置呢度，
將鈎針喺底穿返上嚟，就穿返落去。咁用同樣嘅方法就鈎返呢個手環啦。咁你可以兩個方向都鈎幾條啦。最後我哋可以貼返隻眼仔上去嘅。你可以買呢啲有一隻腳嘅眼仔啦，咁一定要呢塗上啲膠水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塗喺中間位置就得噶啦。咁就可以揾返個位，將佢穿咗落去。咁啊黐實咗啦。咁佢呢邊呢就可以凸少少出嚟，咁就當一隻細眼魚，邊就大眼，呢邊係細眼啦。啊！係咪好容易就鈎到呢？呢啲小魚掛飾呢，最好就係用八股毛冷嚟到鈎，就會堅挺一啲。呢啲咁得意又可愛嘅小魚，你都快啲嚟鈎返幾條，送俾你嘅朋友或者自己做裝飾啦！多謝大家。